OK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就做呢個2026 DSE Physics 嘅貼題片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簡單介紹一下我哋今日會做嘅嘢，就係我哋會貼下今年大熱嘅題目啦，同埋咧大熱嘅 topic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咁DSE Physics 係都有啲困難度㗎嘛。我希望呢條片就可以幫到大家要揾咩 topic 啦。咁第一個，咁其實我就會貼呢個 heat and gases 嘅。咁呢個熱力同埋氣體學啦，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啊，所以我認為今年咧係會出至少一條關於 heat and gases 嘅題目啦，應該話至少兩條題目啦，同埋數條 MC 啊，咁同學就應該我估佢今年係繼續出呢個 PV 定 NRT 式嘅，係一個非常難嘅考點啦。咁大家就記住溫熟呢個 PV 定 NRT 啦。咁我都覺得佢會出 E 定 MC Delta 啦。係。咁我相信同學只要 master 到呢兩條式咧，咁喺呢個我貼嘅第一個題目咧，就係可以輕鬆奪取所有分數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啦，咁第二題會貼嘅咧就係 force and motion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啊。咁我相信佢今年會繼續考呢個 F 對 M A 條式嘅，咁大家就冇必要記熟呢條式啦。係啊，咁同埋大家要記住 weight 等於 mg。都係好重要嘅兩條式啦。咁第三就係 wave motion 啦。今年咧，我相信佢有機會會考 V 定 F lambda。呢個係 wave motion 最重要嗰條式啦。咁大家都記住，好重要，要背熟呢一條式。OK。咁第四啦，就係我哋嘅 EM 啦。咁今年咧 EM 咧應該都係會考domestic electricity 啦，即係要計 power，非常重要啊。第五啦，就係 radioactive 啦。咁 radioactive 嚟嚟去去嘅嘢就唔講啦，但係我相信咧呢五個 topic 咧今年係一定會出，OK，所以大家記住溫熟晒呢五個 topic 啦。此外，今年一定會出一題實驗題，大概4到6分度啦。咁呢啲分攞唔到就送俾佢啦。不過我係貼近呢一個會出一條實驗題嘅。好啦，咁到 Paper 2會有咩貼咧？咁我貼佢個格式同往年一樣啦，就係8條 MC 啦，1.25分一條啦，同埋10分 long grade 嘅。咁就揀兩個嚟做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只要做晒都係可以攞滿分。咁我哋今日呢條貼題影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